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 Noob 啊！今日咧，我哋就玩陽光群島啦。咁我哋今日教大家點樣玩牌嘅。嗱，我哋而家咧就淨係識用 FT 嘅啫，所以咧我比較建議你用 FT。首先咧，你撳上面紫色嗰度左手邊開始第四個就係 Free Cam。之後你就會係咁轉嚟轉去，之後咧你就嚟呢度，你就見到白色版你就撳之後你就碌落去，咁樣之後你就如果你係撳 D， 如果你係撳 D， 你下我睇得未先？輸入之後呢個就係今日嘅日期，2026年7月16號，就會顯示咗你嗰日嘅日期嘅咧。之後咧，我哋就撳翻 D1， 我撳 D1。各位乘客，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you approach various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呢度又顯示住回廠，就顯示回廠。之後咧，我哋再撳 M1， 再撳 M1 啊！呢個咧就係私家車 ，M1 係私家車。之後我哋再撳 P1， 呢度係試車，呢個就係試車啦。跟住之後我哋再撳 M2。M2 咧，如果你哋玩緊 RP 嘅話咧，就會有 M2。如果你係玩 RP，就可以用 M2 嘅。M2 係車長訓練，如果你係玩 RP，即係 roleplay。嗱，咁就車長訓練啦。MTS 啊，下一個號係 MTS， 就係如果陽光群島有如果陽光群島有地鐵站呢，就可以用呢部，就可以用呢個啦。地鐵免費接駁巴士，或者你喺嗰啲咩陽光碼頭去陽光站嗰啲，咪有地鐵免費接駁巴士。嗱，我呢啲都係記實晒。PH 下一個區係 PH。所以而家有啲難控制。下一個就撳 PH。如果你都係做 RP， 都係可以咁樣做，私人租。第7個 code
咧就會車長招募㗎啦。如果你想做車長。而家就講 REBC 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就係都係咁自由駕駛，我哋咁一個。REBC 嘅，都係 Roblox 特快，我哋去花車廠。你唔好理佢個牌咯，假嘅，都嗰陣時成日會有唔同嘅牌。或者見到我中間下面嗰度有個 B 字咧，就可以繼續行啦。嗱，而家身處喺呢個 Roblox 快運巴士車廠，即係白鴿村巴士總站隔離。即係再撳翻 free cam，去翻呢度暫停服務啦。我哋再撳呢度，一個係暫停服務啦，你可以講係。咁第二個咧就係 T2啦，第二個係 T2呢個。嗱，呢個咧係可能係日文，驚你哋睇唔明，但係前面嗰兩粒字係中文嚟嘅。睇下先 T 之後呢個咧就係試車。嗱，呢個字應該係呢個日文嚟嘅，咁可以當係試車啦 ，test run。之後咧，我哋仲有最後一個，仲有一個係 LMK。記住，我哋如果係 FT
即係啱啱嗰部巴士咧，一定要全部大家嘅。跟住呢個咧就係 LMK。翻 LMK 呢個已經幫你自動到大家嘢啦。呢個係 LMK 跟住呢個係咩？我唔記得咗。呢個係良明機。我唔知點解叫良明記啊！黐線，我唔知點解叫良明記。咁今集嚟到呢度啦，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好啦，咁我哋下次